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攝影獨白 channel， 呢 channel 係講攝影文化藝術技術，仲偶爾講相機嘅。嗱，今呢片咧同大家講下兩部相機啦。呢兩部相機咧係我過去拍片係未講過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值得同大家講下嘅。邊兩部咧係 Fujifilm 嘅 X-E5同埋呢個 Panasonic 嘅 S9。究竟呢兩部相機如果佢價錢差唔多，揀邊部好咧？大家先留言講下，你究竟係捧呢個 Panasonic S9 嘅場，定係呢個 Fujifilm X-E5咧？當佢哋價錢差唔多啊！聽講有人話咧，呢個 X-E5 水貨跌到8000幾，咁啊好抵啦，同呢個 S9 差唔多啦咁樣。咁究竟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嗱我唔好計佢行貨水貨啊 ，OK， 唔好計保養嗰樣嘢先啦。你究竟係點揀咧？嗱，我就好簡單地咧留咗個簡單嘅留言俾呢位問問題嘅網友，我就問佢3個問題。第一個，你覺得呢個 Full Frame 同 APS-C 對你重唔重要咧？我冇俾答案，等佢自己諗啊。第二個，你覺得係有呢個即係 EVF 同埋冇 EVF 重唔重要咧？第三個，你覺得 Fujifilm 嘅 film 嗰啲咩菲林效果重唔重要咧？如果係唔重要嘅個名啊嚇，Panasonic 都有嘅嚇，其實個名唔同啫。咁如果係你覺得唔係追求要有 Fujifilm 嘅菲林效果，咁真係你自己識揀㗎啦嚇。OK， 嗱呢兩部相機坦白講我都中意嘅，中意意思唔係代表我買啊，我覺得外形幾討好喎咁樣嚇。計價錢咧就唔使問啦 ，Panasonic 嗰部 S9 咧全片幅係平好多嘅，係超抵玩嘅，係唔使諗㗎基本上。但係 X-E5 嗰水貨跌到落去差唔多價咧，咁你又可以諗下喎咁樣嚇，即係 X-E5 始終係一個即係都幾熱門嘅選擇㗎嘛嚇，咁呢條片同大家真正講下，究竟呢兩部相機喺選擇上我哋有啲咩考慮啦嚇。OK， 首先感光元件唔使問阿貴啦，肯定係 S9 贏嘅 Full Frame 啊大佬係咪？咁你用 Full Frame 嘅 sensor， 你嘅畫質就理論上會正啲。咁啊另一樣嘢咧，你用 Full Frame sensor， 你用個鏡頭嘅焦距咧又會長啲。咁你個景深就會短啲，咁啊睇你自己要求啦嚇。咁啊對於好多朋友嚟計，成日個説話擺喺口度，哇一步到位買 full frame 咁樣。咁如果你覺得 full frame 真係心裏邊一條刺嘅咧，就咁嘅價錢，梗係買 full frame 機啦 S9 啦。咁啊 APS-C 呢個X-E5 就唔諗佢啦。不過咁，你如果係唔睇個sensor size 嘅話咧，純粹睇個像素咧，呢個 X-E5 有4000萬像素，一啲都唔差嚇。咁啊睇機身啦，機身咧兩部都係平手嘅，都係400零個 gram， 都係即係不相伯仲啦。兩部都係輕便機，咁啊兩部都係靚仔機嚇。咁啊取景器嗱呢個真係創傷啦。X-E5 係有一個取景器嘅，有個 EVF，S9 係冇嘅。咁所以喺呢方面咧，就 S9 就輸晒啦。如果你係需要一個 EVF 嘅話，除非你當佢係 GR 咁用，嗱就睇個背影。不過確實而家好多年輕人唔係年輕人啊，好多而家開始影相啲人都唔慣睇 viewfinder 嘅，佢都係慣咗好似手機咁睇個背嘅。咁所以呢個就真係唔噃，你睇自己習慣啊。對焦連拍速度，咁啊睇啦嚇。S9 嗰個 Face AF 咧係相當快嘅。相當唔錯嘅，咁啊 X-E5 咧對焦都係好嘅，但有啲人認為佢就唔夠 Panasonic 新機嘅水平。以前 Panasonic 會渣啲，而家咧就聽講 Panasonic 會好啲。嗱，我冇side by side比較過啊，呢個大家去決定啦。咁有啲人始終係講對焦就應該 S9 會贏少少。咁防震啦，嗱防震就唔使問啦，我肯定就睇都唔使睇就會買 Panasonic 贏嘅，佢拍片機嚟㗎。Panasonic 嗰個5軸防震係相當強嘅，同埋呢個 OM System 嘅5軸防震，你諗都唔使諗，係相當正嘅。咁所以 Panasonic S9 個 Active IS 嘅話咧，係真係呢個係穩定王嚟嘅。但係 X-E5 咧，佢都claim 佢自己有7級防震嚇，夠使㗎啦。兩部機避震都完全冇問題，完全夠使。不過如果真係要嚴格比咧 ，S9 就會正啲喺拍片方面嗰個穩定性。但係你知係如果你唔拍片冇所謂啦嚇。咁顏色直出啦，唔使問 Fujifilm 咧就唔係話佢贏晒，喺口碑上嗰個贏晒。佢啲 film simulation 咧係經典 Fujifilm 顏色喎，好靚喎。其實好多人追求呢啲色嘅啫。但呢個係Panasonic 咧 S9 佢有啲 Real Time Lux 啊。
好啱啲 creator 用嘅。咁你自己衡量啦，你要菲林碌定係要拍片碌啊？即係其實都係嗰啲嘢啫，顏色效果嚟嘅啫，個名嚟嘅啫，如花嚟嘅啫。你唔好真係相信佢真係有 film simulation 先得㗎。佢真係做唔同嘅顏色效果，塞個名俾佢嘅啫。但係唔緊要，你信就得㗎啦嚇。總之我覺得，如果你覺得都係 Fujifilm 啲菲林模擬個感覺好啲喎，咁咪買 Fujifilm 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覺得係兩部機冇分別嘅。好，拍片功能啦。嗱，坦白講，我係完全唔重視嘅，我真係冇所謂嘅。OK，S9 咧就 6K Open Gate， 不過我講過啦 ，Open Gate 如果你唔係成日即係拍完片又要剪橫剪、直剪四方咧，Open Gate 對你冇用嘅。但係對於啲拍片友嚟講咧，佢係真係好啲嘅。咁啊有 Vlog 啦，超強剪片工具啦。咁啊 XE5 咧都係 6.2K 喎。咁啊你衡量啦嚇，即係總之你如果一般人用嘅話，兩部機都有超過需要啦嚇。鏡頭先緊要，呢個 Panasonic 咧用 Panasonic 用開嘅 L mount， 咁L mount 咧而家係供應咧有Sigma Panasonic Leica 就唔使諗啦，相當貴啦，你都用翻 Sigma或者 Panasonic 自己嗰啲啫，係咪？咁啊 Fujifilm 就用佢 XF mount， 好多亦都有啲獨立牌子嘅，但 Fujifilm 最唔好呢啲鏡頭太多啊，你如果唔識揀比較難揀啊。但係 anyway 唔緊要，呢個就即係自己諗啊，不相伯仲啊。操控 S9 就係呢個簡約式，係完全簡約到你覺得部機就相當靚仔嘅，即係你拍片做 creator 呢啲係啱使啦。但係呢個XE5 咧就走翻懷舊碌，即係啲掣比較多，啲轉盤比較多，玩就好玩啲。OK， 你揀啦嚇。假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主要係買嚟影相嘅、街拍人像啊、旅行啊、日常 carry 咧，XE5 可能會適合啲。如果你唔睇嗰個叫咩啊，即係唔睇嗰個即係full frame 嘅問題啊！假如你有啲拍片要求嘅咧，就長遠計咧，就 S9 就應該係好玩啲啊！特別你追求淺景深，對你嚟講係一種好需要嘅嘢。咁啊，全片幅玩淺景深咧，就係好合乎邏輯咯。你用 APS-C 追求好淺景深嘅咧，就唔係太合邏輯咯。嗱，咁啊講晒啦。OK， 大家留言講下你哋有咩補充啊嚇？坦白講，兩部機我都未鬥過嘅，兩部機我都睇過外形，我幾中意嘅。咁啊〜S9 本來一出就已經買㗎啦，但係佢原先嗰碌鏡咧就使到我有啲卻步，但係而家咧就好似多咗選擇，咁啊各有各睇啦嚇。咁啊當然真正要買嚟做街拍嘅話咧，如果你唔玩Leica咧，呢部 S9 咧都有種即係有種嗰種感覺咯，係咪？咁啊用Leica咧我都好少睇 viewfinder 㗎 ，OK， 所以對我嚟講咧 S9 冇 viewfinder 我係唔重要嘅。OK， 咁啊問題係買定唔買咁解啦。OK， 咁啊大家留言講下你哋會點選擇好嘛 ？OK， 咁啊再見。咁啊就畫面上都買到我推薦嘅台灣出版正體中文攝影書，呢批書係我供應商啦，相當穩陣地喺台灣揀啲好書俾大家㗎。嗱，不學就無術，不學就無技術，睇書係相當重要嘅。我啲攝影都係靠睇書睇翻嚟嘅咋，唔睇書嘅話咧，你學唔到嘢嘅。OK， 嗱呢批書咧個價錢咧同香港你市面上揾到嘅可能差唔多，上落差唔多，但係咧個好處就係香港買書相當困難。啲書局咧分佈又散，而且唔係成日有攝影書。但係問題咧，我台灣供應商咧上我睇到咧，你撳個掣，佢就幫你喺台灣買到，然後就一批 send 過嚟俾大家。運費相當昂貴，不過唔使你俾，你買3本佢就包運費，係啦，係咁爽噶啦，運費包埋俾你，即係話你好過自己搭車去揀咯，係咪？咁啊坦白講，要吸引你哋睇書，唔單止包你運費，買3本仲送一條 USB C to C 嘅1米咁長嘅 PD 供電線。嗱，而家買相機咧，絕大部分應該都係所有咁滯啦，都可以用 PD 去供電同埋充電嘅。我呢條但相機公司就唔會送條線俾你嘅，你始終要去買。但係而家唔使買，同我買3本書就送條線俾你，你幾鬼抵咧？係咪？嗱，上嗰仲買到我推薦嘅蔡司鏡頭紙，德國牌子，德國配方，講明咪德國做啦嚇。嗱，蔡司鏡頭紙咧係一個相當多攝影師、職業攝影師、高級玩家都用緊嘅鏡頭紙，特別係眼鏡鋪，你配靚眼鏡，啲高級眼鏡鋪都賣緊呢一隻蔡司鏡頭紙。佢好處就係佢係微濕，唔係濕得好緊要，可以好有效地咧抹乾淨你鏡頭上嗰啲手指印啊、油污咁樣。抹完之後咧好快乾咗不留水跡啊！呢個佢優點啊。當然你如果係太過濕嘅話咧，如果有少少水跡，你咪抹多次啦，好快可以乾嘅啫。嗱，相當正㗎。OK， 嗱，一盒200張仍然賣緊200蚊，係冇加到價嘅。一盒200張
係只係賣200蚊，即係平均1蚊一張。喺眼鏡鋪，香港眼鏡鋪買嘅大概係50張裝，都要80-90蚊到100蚊一盒，即係大約2蚊一張。我哋而家200張只係賣200蚊，即係1蚊一張。運費啦 ，OK。運費喺台灣運過嚟，相當貴，但係唔緊要，都係嗰句，買2盒就包你運費，即係免運費；買3盒就送一條爬山繩相機帶；買4盒可以揀顏色添，即係相機帶揀顏色啊，鏡頭支頭透明嘅就冇得揀顏色嘅 ，OK， 即係白色啦，鏡頭支就 OK。嗱咁樣 OK， 嗱俾張相大家睇下，呢隻爬山繩相機帶，徠卡嘅高層出新相機發佈會，佢都係用類似呢個款嘅爬山繩相機帶，點解咧？佢嘅肯定靚仔啦，型啊嘛，咁所以咧，連徠卡原裝相機帶佢都唔用，都轉爬山繩相機帶咧，幾鬼靚仔咧。當然佢我哋送嘅牌子同佢買嗰啲可能更加貴嘅，完全兩回事啦。我贈品嚟嘅咋，唔收你錢㗎，好嘛？上哥買到啦 ，OK，拜拜。